係你要快啲去，你今日有冇喺學校做功課啊？阿嫲叫我嚟湊你喎，阿嫲叫我自己出嚟湊你喎，好唔好啊？你講，我哋同點開始到我讀點歌啊嘛，你記得㗎？咁我打完歌我就嚟你即係點啊？你都嗱，如果你唔點鐘走得咧，你就搭地鐵過嚟西灣河度揾翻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我5點半嚟到灣仔度湊你 ，OK？唔係啊，因為你有嘢要温啊嘛，你有讀書要温啊嘛，唔係咩？咁中文咧，How about Chinese？係咯，Chinese 咁下個禮拜咯，順便下個禮拜唔係繼續翻咯，係嘛？咁你而家你快啲買嘢先啦，我等陣總之你如果你走得咧，你就打俾我，我哋再入呢邊。如果你唔走得咧，我唔做你 ，OK？好唔好？得唔得？咁你而家快啲食嘢，你唔好慘啲咁唔得，好你咯。你啲屋企啦，你唔好煩我。譚仔要去新嗰間啊，舊嗰間好咗啦。但新嗰間好多人㗎，講明俾你聽先啊！我幫人排隊喺度買喎。係啊，嗰間因為轉定個叫米線。